我哋今次去澳門玩第一日嘅晚上呢，就食咗上葡京自助山嘅自助晚餐。咁佢星期一至五呢，就6點鐘開始嘅，咁星期六日呢，就係早半個鐘頭開始嘅。咁我哋呢一日呢，就係星期日嚟嘅，咁就哇嚟到呢，就已經好多人排緊隊啦。排隊嘅時候呢，就見到個價錢牌，星期5、6日及公眾假期晚餐成人呢就878蚊，7至12歲小童就439蚊。呢個呢就澳門幣嚟嘅，另外呢就需要收加1嘅服務費。咁加1之後呢就950蚊左右。咁我仔呢喺 KKday 買連埋加1呢就837蚊。咁我會將條購買連結呢就放埋留言欄同描述欄，方便想買嘅大家。咁喜歡我做法，喜歡我影片呢，就記得訂閱、撳 like、讚好喎。攞咗台坐都未坐低啊，我就去影嘢先。咁首先呢，就係呢隻龍蝦艇，成隻艇呢都係凍龍蝦嚟嘅。行過對面呢，就係即煮意粉檔，有各種芝士嘅調味同埋唔同種類嘅意粉。咁另外2盤呢，就係展示品嚟嘅，樣板嚟嘅，請勿食用。跟住就係荷蘭汁烤鱸魚、墨西哥燴羊串骨、意式燉蔬菜、意式脆皮豬肉卷、葡式海鮮、紅酒燴牛膝。咁啊2款炸物，2款 pizza。再嚟呢，就有個西湯、松露蘑菇湯，跟住印度花生飯、印度咖喱羊，跟住呢，就係煎鵝肝啊。咁啊鵝肝就一早已經唔使排隊啊，已經煎緊噶啦。不過就冇人攞啊，呢個時候未有人知啊。咁啊影下個環境啦，跟住呢，就係各款水果啦。再對落呢，就係各種芝士，隔離呢，就係凱撒沙律，再隔離呢，就係各種 coconut meat。跟住就見到揼咗個圈啦，見翻隻龍蝦艇啦。呢一大鍋呢，就人參雞湯，跟住呢，就有8煲湯啊，就有4款。咁係黑蒜杞子、牛蒡老鴨、淮山松菇煲瘦肉、石盒青橄欖螺頭滷雞湯，同埋涼瓜、黃豆豬肋排骨湯。再跟住落嚟呢，有2個炸物，上面嗰個呢炸脆片咁，好似炸雲吞咁啊。下邊嗰個就香辣雞軟骨，跟住呢，就一條鮮龍躉係 display 嘅，係擺喺度展示嘅。咁龍躉呢，就2種食法，可以煲龍躉粥同埋翅骨湯，龍躉2款。再嚟嘅呢，就係鮑魚海鮮炒飯、鮑汁扒花菇螺片、酸辣牛尖爆炒牛蛙、美極芥末蝦、辣酒煮花螺、紅燒乳鴿同埋炸蝦片。再嚟嘅就係燒味、豉油雞、叉燒、燒鴨。燒味檔過咗之後呢，就係港澳5香牛雜，跟住就係豉油黃雞翼雞腳，跟住順序行過去呢，就行咗去印度飛餅喎。咁味道有好多種啊，有香蕉、牛油、糖、煉奶、木豆咖喱、朱古力、芝士、雞蛋、牛肉，哇！淨係呢扎都夠啦，仲有其他味啊，咁啊可以自己慢慢揀啦。再隔離呢，就係淥麵檔，咁配料配菜亦都係好多好多，咁自己慢慢揀啦，又係我唔讀啦。再隔離就點心，咁瞄到嘅呢，有蝦餃、燒賣、牛肉、鳳爪、排骨、珍珠雞，大概咁啦。再跟住落嚟就有個潮州臘味芋絲餅，一個新加坡水果。跟住就呢個透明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再隔離一大盤呢，就係蠔仔大腸麵線同埋各種嘅配料。咁師傅炸緊呢個呢，就應該係炸蝦餅嚟嘅，一陣間會影到嘅。咁呢就避風塘雞翼啦、椒鹽雞翼，跟住就係台灣炆豬腳薑、
嗱，咁呢個咧就炸蝦餅啦，跟住仲有2款炸物，咁呢個似係炸豆腐。再跟住落嚟就係各款炸天婦羅，到刺身啦，有油甘魚、文蛤魷魚、甜蝦、北寄貝、三文魚，跟住又係一系列嘅日式炸物。之後呢，就係各款壽司，再對落呢，就係生蠔。咁啊，每人呢，就係攞2隻。咁又係影下另外一邊嘅環境。再跟住落嚟呢，就係飲品，咁飲品呢，就超多款啦。咁啊，首先呢，就係熱水、熱茶，再跟住呢，就係2部咖啡機，咖啡機嘅中間呢，就有1罐熱牛奶，跟住呢，就係港式熱奶茶，跟住呢，就檸檬金桔蔓越莓汁，再跟住就係橘子酸梅水、覆盆子汽水，跟住再對落呢，就要加收費嘅酒，咁啊影下啲價錢俾大家參考下睇下啦。咁再隔離呢，就自己沖凍檸檬茶，咁有凍茶、糖漿、檸檬片、冰塊。再隔離呢，就係各款汽水任飲，再跟住上面呢，就係蘋果汁、橙汁，再隔離呢，就澳門啤任飲，再跟住又有個櫃又係汽水任飲。咁之後出嚟攞嘢飲呢，就多咗款美祿恐龍飲。咁仲有另外一邊嘅海鮮都未影啊，有白蜆、蟹腳、凍蝦、海螺，跟住就係一系列自己撈嘅沙律，咁仲有撈好嘅沙律同埋啲冷盤，跟住落嚟影埋俾大家睇。哇，真係勁啊！呢啲我掂都未掂過，但係差唔多食晒咁滯啊！我後尾先至補翻影嘅呢啲係。咁啊到甜品啦，甜品呢，唉，影半日都影唔完啦。好，開始啦！班蘭椰絲卷、印尼千層餅、香蘭達蘭糕、木薯糕。咁到隔離呢一盤啦，有5個款：玫瑰西米糕、千層糕、桂花糕、良野班蘭陳糕、椰汁粟米糕。到另外一個系列啦，有草莓芝士杯、檸檬蛋白塔、珍珠香草泡芙、柚子熱情果泡芙、水果撻、朱古力泡芙、蘋果白桃蛋糕、紅豆蛋糕、朱古力撻、開心果樹莓蛋糕、芒果布丁杯。再隔離呢，就一系列嘅糖果同糖漿。再隔離呢，就有個熱櫃就葡撻，跟住就雞蛋仔，跟住呢，就梳芙梨，跟住到雪條雪糕啦，藍莓雪條、煉奶紅豆雪條、朱古力雪條、樹莓冰淇淋、香草冰淇淋、芒果冰淇淋、奧利奧冰淇淋，再跟住有一啲雪糕 DIY 嘅配料啦，咁你中意點樣配搭點樣創意呢，就隨得你。跟住仲有好多啊，水果啊、雜果啊、布甸啊。咁啲甜品呢，就睇極都睇唔完，仲有啊，仲有鮮果瑞士卷啊、檸檬蛋糕啊、朱古力慕斯啊、雲石蛋糕啊。咁呢個架呢，就係麥卡龍啦。咁呢，見到棉花糖，仲未完啊，仲未完啊！見到棉花糖呢，就知道係朱古力噴泉啦。仲有呢，就係杏仁黃莓批啊，跟住就各式麵包。跟住連涼茶都有2款啊，五花茶同埋金錢草。最後啦，就係豆腐花。咁影完甜品啊，諗住完啦，仲未完啊，仲有個燒烤區啊。咁燒烤區呢，由埋邊開始呢，就有烤菠蘿、烤蘑菇、燒粟米、燒日本南瓜、燒骨、燒腸、印度羊肉烤餅、葡萄牙腸、英國腸、法國腸。再跟住落嚟就有燒全翼、燒羊架、燒虎蝦、燒沙甸魚。咁啊，仲有呢，就係燒牛肉。咁我以為佢2種肉呢，就切咗2片添。咁啊，太多啦，呢度就。好啦，食物啊介紹完啦，開始食嘢啊。咁我呢，就唔逐樣介紹啊，講整體。咁整體嚟講呢，全部都係讚嘅。
咁但係又唔可以樣樣都話好，樣樣都絕頂讚噶嘛。咁啊要挑翻幾樣呢，就係爭啲啲嘅嚟講講。首先呢，就個凍龍蝦淡味咗啲，欠缺咗啲甜味。咁但係熱嘅龍蝦呢，就全部都係好新鮮同埋好甜。而龍蝦同埋蟹啊同埋魚啊嗰啲都係即叫即蒸嘅。咁呢啲呢，就係非常之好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想講下啲蟹。如果唔講嘅話，一陣有人食咗咧就話：哎呀，你都唔識食嘅，咁都食唔出。咁啲蟹咧就唔係頂級新鮮，但唔係唔新鮮啊，唔係頂級啫。咁你知啦，蟹把把聲一隻噶嘛。咁即係中肯啲嚟講啦。咁今晚呢一餐新鮮嘅龍蝦同埋加埋其他啲嘢都冇得彈嘅話咧。咁呢一餐咧都算係對得住個價錢噶啦，咁所以今晚咧都係爆晒場嘅。第三樣冇咁好嘅咧就係個蝦餃。咁上次我住上葡京嘅時候咧包埋自助早餐嘅，啲點心都好唔錯啊。咁但係就冇試過個蝦餃咯。不過我諗係冇蝦餃供應啦，如果有我實食嘅。再加埋啲連場驚喜啊！食自助餐食到咧好似嫁女咁啊！阿師公話好似嫁女嘅喜慶場面咁啊，好熱鬧啊！咁食自助餐嚟計咁嘅場面都係第一次見。跟住啊，嚟睇正中嚟啊！準備1、2、3去！好，生日快樂啊！好，多謝，係，亦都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！咁個龍躉粥同埋個龍躉翅湯咧就係7點鐘開始供應嘅，跟住個龍躉翅湯咧就基本上咧都每台都派嘅，又可以自己出去再筆嘅。咁我哋冇出去攞咧都有得飲有得食啊！嗰啲龍躉係新鮮嘅，係正嘅。咁係咁派埋嚟，咁我哋4個人，我哋話2碗夠啦，2碗夠啦，飽啊！咁同埋咧又真係有翅嘅喎，撈到翅嘅。咁跟住父親節咧就話派雪茄，咁其實係朱古力餅嚟嘅，咁飽咧食唔落啊，拎翻屋企啦。咁第二日食咧，咁原來好好食嘅。再跟住落嚟就派佛跳牆啊，咁佢話父親派完啦，而家要派俾母親啊，夾硬咧就咗個佛跳牆俾我，咁我都冇食到啊，我嗌佢哋食啊。嗱，咁你睇下真係有海參噶，咁花膠咧就唔係話好厚好大隻嗰啲啦，梗係咪啊？哇，爭啲唔記得我嘅摯愛添，鵝肝啊！哇！我真係唔記得咋，如果唔係唔止食一件啊，好食啊！呢個鵝肝真係鵝肝嚟嘅，好正啊！咁路經咧就見到會出冰鎮鮑魚啊，咁又係冇出去攞啦，又係派到埋嚟嘅，咁係好唔錯啊！啲鮑魚都同埋唔係細細粒嗰隻咯，好新鮮啊，正啊！咁啊想講喺即叫即整嘅菜式啦，喺運送嘅路程咧就冚住晒嘅，一來衛生，二來啊保溫啦，咁啊非常之好啊，買到嚟都係熱辣辣嘅。咁另外咧就沖定咗喺度嘅啲港式奶茶咧，真係好鬼正啊！真係，哇又夠熱喎，又香喎，咁啊，我唔係驚瞓唔着咧，真係好想再飲啊！嗱，你哋睇下係唔係？係咁呃人哋食嘢嘅，咁呢杯美祿飲咧都唔錯噶。咁仔佢哋咧就話豆腐花唔錯，香蕉飛餅又唔錯，哇！我投降啊！不過咧，香蕉飛餅都食咗啲啲啦，係真係唔錯。咁跟住又見到人哋噓聲又去排隊咯，排咩咧？問下人，原來話排燕窩喎。咁又係啊，都冇排到隊，又係咁樣送埋嚟。咁至於係唔係燕窩咧，我真係唔知啊。講真咧，我未食過燕窩噶，不過好好食咯。你聽下我啲評語，得喎呢個木瓜雪耳燉燕窩。咁其實有好多嘢都冇食過，啲甜品都未掂過，咁但係頂唔順啦，已經飽到。咁同埋咧，如果總結呢一餐嘅評語咧，就係樣都係認真去做啊，有誠意去做啦，唔係 hea 啲客噶，同埋好肯俾啲客食啦，係咁俾啲客食啦。我成日話唔好俾我啦，唔好嘥啦，唔好嘥啦。
咁又或者咁樣講，收得你800幾蚊呢個價呢，就俾到驚喜你咯，俾到開心你咯。咁好咯，咁啊希望大家喜歡嘅呢，又係食得開心咯，拜拜咯。